即係做地產咁多年啦，未見過有個發展商買樓竟然全屋家私家電全部同你配齊，拎包就可以入住，包括窗簾啊、床啊、床墊啊，全部家私電器都係同你配齊嘅，而且咧都係4萬零蚊首期，月供3000零蚊就可以搞掂呢套房啦。咁而且咧，我哋嘅位置仲係非常之好嘅，就喺湖心新城嘅中心地段啦。咁我哋去拱北口岸咧，都係大概20零分鐘就可以去到啦。咁而且我哋睇下呢個戶型先，精裝交付，咁而且咧都已經係一個準現樓狀態啦。咁呢邊就係我哋入戶門啦。咁見到嗰啲鞋櫃全部都同你做好啦。咁入到嚟，我哋一個直廳設計，側邊我哋一個大陽台。咁你睇埋我哋廚房啦，空間都唔細嘅，你見到嘅都係交樓標準，所以呢個發展商真係非常之有誠意啊。咁入到嚟呢邊咧，就係我哋2個房間啦。咁你見到啦，每個房間嘅空間都係唔細嘅，咁而且仲有埋飄台，呢個就係我哋工位啦。咁乾濕分離都係非常之大氣嘅。咁我哋嘅主人房咧都係空間非常之好，包括衣櫃、窗簾、床啊、床墊，真係全部都交樓配晒俾你。咁如果感興趣嘅話，喺評論區留低資料2個字，我發詳細情況俾你。